我哋嘅第一次啊，係真係第一次合唱。係啊，係。唔知會唔會第一次唱一次？不過喺我印象之中，你唔係第一次唱歌，咁但係真係我哋兩個第一次合唱。係啊。即係熒幕上咩都試過，但係就唱歌未試過。同埋未試過拍 MV 我哋。係啊。呢個真係。你覺得我唱？呢個好真嘅嘗試。你覺得我唱成點啊？梗係好啦。我都未講完條問題，佢就已經答好啦。你睇下真係唔得啊！你問我你唱得好唔好啊？我唱得好唔好啊？下一條。你自己講。OK 啦，係咪啊？我哋咁短時間裡面可以創造出一個傳奇。其實我哋最要多謝嘅係 Gareth 咯，我哋嘅監製咯，係啊，因為錄音嗰日，如果唔係佢，我諗我哋應該都會出事嘅。係啱。咁如果俾你哋揀一個定情信物，你哋又會揀啲乜嘢咧？梗係麥當勞嘅玉子將軍漢堡啦，成個送俾你咁樣嘅定情係最好啦，係嘛？我認真啲答你，我會揀頸鏈嘅。哦，點樣類型嘅頸鏈咧？好簡單，可以1年365日都戴得嘅，隆重場合又戴得 ，casual 又戴得。因為我覺得嗰樣嘢係希望嗰個人你中意嗰個人可以成日陪住你嘛，可以戴喺個頸度。顧生拜唔拜？送頸鏈。拜。好嘢啦！如果唔係我點會做呢個動作？我同佢講，我啲鼻涕就係流出嚟啦，咁我即刻幫佢塞住佢。哦，唔係啊！我聽佢講，你真係單純，你唔好開始咧，佢就呢度有對手會準備同你拍一個 kiss 嘅鏡頭，之前望住你，我話你 expect 我俾咩反應你？做錯咗啲乜嘢咯？想知前世？前世你應該爭我好多錢。要還啊！得，我盡量還啦。我對你好啲。哦，你知對我唔好嘅咩？有下一條啊！我第一個感覺就係我唔想望住佢咯，即係行埋去嘅時候，我唔想望住佢，因為會唔捨得。你唔想望住好耐㗎啦，你繼續。唔捨得佢啊嘛，係啊，佢要佢打仗，可能呢世都見唔到，所以其實係啊，我心裏面係個感覺好傷啊，係啊，所以亦都喊到咯嗰日，因為。同埋嗰個攬嗰個感覺係一個真係可能有生人最後嘅一個黑。Hello。好啦，咁阿燕。咁咪話攔住咗，咁咪好啲咯。即係你驚人望住你 kiss。唔係，嗰啲唔係我哋工作人員嚟㗎，啲人行嚟行去㗎係。哦。你又唔知咧。我真係唔知。不過都唔係合作咁耐，其實冇尷唔尷尬嘅。不過嗰時嗰個環境嘅時候，我可能有調整下，咁所以去到佢嗰度拍嗰陣時，佢就覺得。一個爛晒所有咁，我哋喺好安靜嘅地方，我哋做呢，即係拍呢個鏡頭啦。所以對大家嚟講都係一個好 safe 嘅場景咧，就做乜都得啦。係唔 safe 嘅都 OK 嘅，對我嚟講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咧就係 live 嘅觀眾咧都係話得意喎。話點解顧生一見到 Jessica 就會笑得咁開心咧？咁佢好笑啊嘛！你睇你真係即係咁樣，真係好難見到個人我唔笑啊！咁啊係。一見到佢就笑啦，真係。咦，你唔食嘢啊？咪話我食，一陣間咳機我食噶啦。好叻一樣嘢就係佢好容易令到我1秒殺紅嘅。明明好正經嘅，突然之間，你睇下，係咪？同唔同意啊？同意，梗係同意啦！你講乜都同意啦。咁你咧？next。